你聽緊嘅係 Only One Radio，我係白白豬嘅主人上官一絕。以下嘅節目內容只屬嘉賓及主持人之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まもなく1番線に電車が参ります。危ないですから黄色い線までお下がりください。嗱，今日咧，我哋將會作為網台史上真係應該網台史上嘅第一次嚇，係當住各位嘅聽眾面前咧，係直播六合彩嘅。皆因咧，我哋呢個講嘅四圍遊呢個節目咧，其實我哋四位主持咧係夾粉買咗呢個咧。今期有1.5億頭獎嘅呢個六合彩啊，係一注獨中啊！記住，如果有兩注中嘅話咧，幾多啊？7500萬。係啦，咁如果三注咧，5000萬。啊，好嘢啊！計得真係快啊！四注咧，廣告翻嚟。由猜路將你低走怎算好？你我睇到愛我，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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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終於未交數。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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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要跳更高。我今夜同你抵路，一齊快樂。就算是夢幻的感動，只有1000秒鐘。你今夜近我吻過，就算你最好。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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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有你最好。講錯咗添，我哋應該係話咧唱完隻主題曲翻嚟計嘅。如果四注中嘅話咧，係有3750萬嘅。哇！呢個數咧，啊、其實同一般嘅六合彩嘅頭獎咧都差唔多，同埋咧 N 年前六合彩嘅頭獎有呢個咧係獎金限額係3800萬㗎。咁所以咧，如果四注中嘅話，都係當年中咗係啦，中咗幾次嘅呢個六合彩咧，先至會出現到嘅啫，係啦。好，歡迎大家收聽第54集嘅講嘅四圍遊㗎。咁今日嘅節目主持係領笑 Kelvin、Evan 同埋月光嘅。係啊，我又反來咯。係啦。咁上個禮拜啦，係啊，我講先。今個禮拜我哋咧都係喺第二節嘅結尾咧，影片版係會有特別版嘅噃。係啊 ，bonus track。係啊，咁第三節嘅時候，我會解釋翻聽嗰個特別版嗰個，即係聽完之後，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咩嚟㗎？同我哋上個禮拜嘅南京四絕有少少關係啦。哦，上個禮拜南京四絕咧，我後來聽翻好多聽眾睇完嗰條片翻嚟嘅意見咧，就話俾我聽，呢四絕真係好絕，定係很想要吧咧？定係我所知應該得一個人話很想要啫。叫佢上嚟索取咯。唔係啊，我頭先已經係暗示咗嗰個係邊個啦。哦，係啊，我講咗很想要，很想要吧，很想要吧，係啦，好嘢啊你！很想要吧，係啦，肯定係有問題。咁都落到踢嘅。咁咧就係啦，咁唔知啦嚇，佢話想要啦咁樣咁。同埋佢哋話咩咯？即係另外啲聽眾擺咗喺度啊，自己攞啊，係。另外啲聽眾同我講咧，就話覺得嗰個咩芝麻酥咧，點解係嘅？咩起雞皮啊？我聽到個名都崩潰啊！哇！3分40秒個節目已經錄唔到啦，陰公點算咧？係啦，咁如果陣間真係咁好彩，我哋真係中到個六合彩嘅話，係咪真係？係啦，喂，中咗六合彩食翻嚿啊！中我先講啊，中咗食一打啦，俾佢。咁第三嗱，我哋喺第三節嘅時候會同大家搞豬六合彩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大概今日嘅節目嘅框架先啦。好，咁第一件事，今個禮拜咧有啲即係唔關事嘅新聞都要講一講啦。第一件事同阿 Kelvin 有啲關係啊嚇。咁即係關事咯。咁話說 Kelvin 屋企所住嘅呢個第一城咧，就發生咗呢個超級市場啊，要罷買呢個超級市場嘅事件。咁啊，得一間超級市場啫，得一間嘅啫咩？喂，第一城有成50幾座樓嘅噃。大昌算唔算超級市場？有間七仔 size 嘅大昌。
七仔 size 嘅大槍，係啊，七仔好鬼細間嘅喎。咁嘅 size 嘅大槍咯。哇塞完兩個雪櫃之後冇㗎啦，冇其他事。咁算吧啦。其實大槍不嬲都唔算嘅，我覺得。咁唔算咯，係咯。即係759，你當唔當超級市場啊？係啊，有段時有間。 759啊，有759。係啊，唔知點解咧。唔係，而家759有啲真係叫759超級市場嘅。佢係零食嘅咋。我淨係零食嘅，零食嘅咋咁又唔算啦，係咯。咁即係得一冇間咯得一間超級市場啊。咁咧就尋日咧，我哋睇到網上高啦，就不斷咁流傳，就唔係淨止你自己嘅 Facebook 㗎，我見到幾個 Facebook 都有流傳出嚟㗎。咁就話係嗰個百佳咧講咗名添，係咁我話嗰間咧喺第一城嘅，你賴嘢啦，你賴嘢啦，你賴嘢啦，冇鼻音㗎呢個。你賴嘢。咁咧呢間超級市場啦，咁啊喺呢個第一城嗰度咧，咁啊。直頭話幾樣嘢啦，罪行一咧就話佢係人經常性咧就10個收銀 counter 得4-5個人排隊嘅啫，係咪真係㗎？ 4-5個 counter 開啊 ，OK。啊係，sorry，佢 counter 係廣場 counter 嚟嘅，好多嘅，係一大排。其實4-5個 counter 真係俾多佢，平時真係3個至5個。哇咁少嘅唔係，講緊我得閒行百佳嘅時間喎，即係我辦公時間翻工㗎嘛。係啊係啊，又開咗名啦。誒講呢啲。唔緊要啦，開咗就繼續啦，係開咯，咗計劃，係咯。百佳，唔係因為我有 AK47㗎。我想講咧，因為月光屋企附近咧嗰間咧喺樂富嗰度同一間超級市場咧，佢唔係廣場嚟嘅，佢都係細即係普通嘅市場嚟嘅啫。咁佢嗰度咧，如果冇記錯咧，佢好似得唔知7個 counter。好多時喺晏晝咧，我食晏時間，因為落去樂富食飯比較多，咁啊得唔知得3個 counter 係開嘅啫。喂，你食飯時間咧，平日咧可能真係情有可原，因為有幾可能嗰個時間。喂，但係我想講咧，同一時間 Uni 係20個 counter 入邊有13個 counter 開嘅噃。誒，講呢啲陰公點解我屋企樓下啲超市你要熟過我嘅？我成日去蒲啊，唔知咩？我翻工翻九龍塘喺嗰度食㗎啦。點解你落我嗰個區度蒲㗎會？好驚喎！因為落有一城食貴啊嘛，落樂富食平啊嘛。哦，係啊，搭埋車差唔多。係啊，差唔多㗎，平啲嘅，同埋多啲選擇咯。你有一城來去都係嗰啲麥記啊、DNY 人，你真係富有嘅啫。麥記啊、雞記啊，雞記冇啊，雞記都要落你樂富啊。嚇！又一城冇雞記啊，冇咗咩？披薩啊嘛，哦冇嘢啦咩？食披薩啊嘛嗰間嘢。係披薩邊間啊？排晒隊㗎嘛。你講 food court 舊市雞記嗰位咧，係啊。雞記 food court 冇。嗰個位唔係食披薩嘅咩？變咗。food court 冇。我見門口好多人排隊嘅喎。food court 咩嚟㗎 ？food court 大家樂啊嘛。大家樂有啊，大家樂雞野街有啊，兩邊中間大家樂啊嘛，隔離係 Pepper Lunch 嚟㗎嘛。哦 Pepper Lunch。啊係啊 ，KFC 有 Pepper Lunch 嚟嘅。咁溜冰場對上一層側邊好似有一間嘅喎。嗰啲板前嚟啫嘛。唔係披薩嘅咩？好似食唔係就係披薩。咪嗰間 EXP 咁，都係貴嘅。係咯 EXP 咯，都係貴嘢嚟㗎。哇 EXP 唔係裝修咩？裝修完啊？裝修完啦。裝修啊，係啊。係咯。早排去裝修啊。因為我幾中意 EXP。嚇。咁所以你話點解我樂富咁熟？我有原因啊。陰公嘅啫。真係啊！咁啊，所以我話即係奇怪啦，咁大個區得一間超級市場 serve，仲要係得3個 counter 開，好似誇張咗啲。會唔會過分咗少少啊？真係。我屋企樓下嗰間佢有，即係如果大嗰啲 counter 有好似8個度，佢有一個長期係唔開嘅。嚇！咁啊，高峰期即係基本上全個超市咁多條隊加埋超過120人排隊咧，佢係開晒嘅。嚇！七條啦開晒嘅，跟住仲有唔知5至6個快線嗰啲咧，起碼都開4個嘅。哇係，咁啊真係怪唔得第一城嗰啲居民真係咁怨恨呢樣嘢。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發現咧，佢嗰個咧生果櫃啊，嗰啲生果咧發毛嘅。係啦，咁我諗 Kelvin 冇特別留意生果櫃，我相信佢。我薯片架嗰邊冇乜嘢。嗱，生果不嬲，我屋企咧都係會去街市買嘅。嚇！咁啊，除咗生果櫃之外，另外一個原因咧就話咧，佢呢個咧係第一城嗰度咧，即係大家知好多都係私家街嚟㗎啦。咁咧就好多時咧，佢啲貨車咧就落貨嘅時候壓住啲私家街咧，長期咁霸住條路咧，就又唔卸貨又唔剩咧，咁樣塞住條路咁樣㗎。係咪好塞車㗎？你喺裏邊嗰度？佢嗰個位咧佢嗰個位係塞嘅其實。但係你話係咪咁嚴重咧？咁我諗。
因為佢近停車場啊，係佢嗰個位係停車場出入口嚟，其實嗯停車場出入口嘅早一個位啦，咁所以就揸車嗰班一定好唔中意咯，因為要下下都要兜去兜翻去慢線嗰邊，跟住拐翻過去。不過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哋過去御田苑嗰邊嗰間惠康會唔會遠啊嘛，都遠啊，遠。都遠㗎。咁你正常你第一城商場有，咁你御田苑差唔惠康咁都咩啦？咁都係嘅，咪即係正等於我呢啲人啫嘛，我係衰嘅，我度冇百佳啊，一知㗎啦。咁我而家去百佳咧，我要行去尚德嗰個百佳，其實距離咧應該可能遠過第一城行嘅御田苑少少，可能會。因為我自己你過去尚德都唔夠1公里啊！咁但係第一城行嘅御田苑都唔都使1公里唔使1公里，唔使1公里。其實都係你都係2-3個燈位，應該唔會太遠啦，係嘛？唔會遠得過御田苑係嘛？但係御田苑間惠康，我想講好細，所以其實都冇乜意思，咁算啦，都冇乜意思。咁都係出翻去。反而你話我咧，我自己咧就中意去禾輋間惠康嘅。哦，嗰間超級大嘅。哦，係啊，好大嗰間惠康，裝個修，同埋佢搬咗幾次咧，搬咗而家個位超大。係咪電梯後面嗰度？係電梯後面，你仲清楚？唔係我以前成日去禾輋，我親戚住禾輋。係啊，電梯後面嗰間，哇，嗰個位就靚啦，嗰位好靚啊，出入咁樣，咁同埋佢開到11點。重點喎呢個，好重點嚇。咁百佳就開到10點嘅啫嘛。嚇，唔係啊嘛？唔知10點10點半嘅咋？咁上下啦，係冇11點一定唔會嘅。一定唔會11點，11點係禾輋。有陣時你10點搭9啊，想買少少嘢，不如行去禾輋啦咁樣。我會㗎。禾輋開咁夜，梗係啦。哇！你過河行幾耐啊？過河10分鐘內。咁快？係啊，我行好快嘅，小鳥 B B 嚟。禾輋有間吉吉島啊嘛。吉吉島好快收，反而吉吉島好早收，10半係啊，好細咯嗰間其實都。都 OK 細嘅，都 OK 細。咁但係咧，同埋如果禾輋咧，即使我趕唔切啊，11點我趕唔切去，我再行遠啲，再衰啲行喺沙田中心，有24惠康。OK 喎。係咯，你有陣時真係薯片引起咧，即係薯片引起咧，即係拗下唔得嘅時候咧，咁我又唔想去七仔喎。你嗰邊？咁我唔想去七仔喎，Circle K 嗰啲又唔新鮮喎。薯片都有新鮮嘅。喂，佢擺好耐㗎啦，嗰包長期擺喺度咁樣，即係成個月前又係嗰包，而家又係嗰包，我都認得佢樣。你可以抄入邊嗰啲嘅話，抄入邊嗰啲我驚仲夠喎。佢根本個貨架都冇喐過，咪又係嗰扎。即係嗰啲咩啊？我呢個出埠3個月，3個月後之後仲見到嗰包薯片。係仲係嗰包薯片喺度。咪幫佢改埋名啊！又係。阿 Judy 你仲喺度啊 ？Judy，但係我叫 Judy，點解要女仔名咧 ？Judy 咧，唔知係長屋嘅啫。你 OK，算，咁 OK，咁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奉呢個咧係第一城嘅叫做業主委員會呼籲，聽日咧就係呢個喺佢哋當地咧嘅超級市場玩罷買㗎，係罷買百佳啊，係已經係。因為第一城委員會咧就嗰50幾棟嘅樓下大堂都貼晒㗎啦，而小弟住嗰座咧亦都係不幸嘅係中嘅。咁你有份根本冇份㗎啦。係個委員會啊嘛，係啊。咁其實咧好老實咧，即係講多少少啦。咁其實第一城委員會嘅主席咧，都同時係本區區議員嚟嘅。係。咁佢選咗幾屆都輸嘅，咁今屆都贏啦。咪呢2屆都贏啦，今屆湯家驊挑戰佢都輸嘅。係啦，咁我上晒報紙嘅。咁咧呢個人咧不嬲同李家奪嘅。百嘟超級市場咧，不嬲有啲私怨嘅。得啦。咁咧係啦，咁咧就嗰陣時都試過話搞咧塞住佢個口啊，即係塞住佢嗰個唔係口，塞住佢把口，塞住佢嗰個卸貨區。但係咧多數咧都講多做嘅，即係夠膽啦。咁所以今次咧都係得個講字㗎。咁聽日你會唔會再去百佳？聽日我特登會去百佳買嘢嘅。OK。因為我都冇投過區議員嘅。OK， 我一定會起碼買1包薯片先走。你唔係買咗好多嘅咩？唔係嗰啲我預備4圍遊噶嘛。係，但係你自己私拍嗰啲。私拍嗰啲。私拍嗰啲。你私拍你拍咩㗎？我今晚都要拍我私拍，因為拍嗰隻之前買嗰隻咩 Kitto 嗰隻意大利嗰隻咧。唔知咩 K 咩個台 Kettle 唔係 Kitto。Kettle 或者 Lace 咯。胡鬚佬。Lace 嘅最大嗰隻啦，或者胡鬚佬 Pringles 啊，Pringles 唔食啊 ，Pringles 餅乾嚟噶嘛，真係㗎，佢喺英國美國咧唔使過嗰個薯片嗰個稅啊，唔使打稅啊。
哦，因為佢餅乾成分多個薯仔，係啊，唔使打碎啊，俾佢打贏咗個官司。哦，我好留意啊呢啲官司，你放心。佢個感覺其實真係唔似薯片嘅。係啊，佢屈嘅，跟住個個都話：哇，唔係啊嘛，俾你呃咗咁耐啊！跟住我一早唔食啦呢個胡鬚佬。正如 Hello Kitty 俾到呃到全世界啊，呃到透啦。但係都而家好樂意上吊啊，願者上吊啦都。咁你話我食Lays 啦，同埋熱朗。最大一隻而家出咗250啊，250 gram 啊。係啊，留意下啦，我係啊，250 gram 唔係度度有得賣。但係我唔會買翻嚟嘅，大家知道。買翻嚟冇意思啊嘛！你當請我食啫，係我哋當平時咁樣倒出嚟 share 咯。咁你唔可以試下上身得㗎。我哋唔開節目。你試下上身開熱浪，真係俾人掟雞蛋。熱浪俾分啦咁樣。跟住全部舉埋10分，完，拜就咁樣啦。咁冇意思啊！咁有咩新聞咧？係啦，咁啊新聞我哋而家會嚟㗎啦，不過你講一講先。已經曼城1-0。我一冇睇佢，即刻1-0啦。佢話嗰個茶飛個咩？哦，咁樣嘅，咁今個禮拜嘅新聞咧都多翻啲啦，多過上個禮拜。上個禮拜可能即係過節嘅關係咧，所以就冇乜特別嘅。咁就嗱，第一要留意幾樣嘢。第一樣嘢咧就犯法嘅事，千祈唔好做，包括呢個搭巴士。如果你係擺明係後生累累嘅，即係好似小弟啊、Kelvin 份啊、阿月光光啊、Evan 份呢啲咧，4個都係咯。如果根據我哋本台嘅呢一個咧宣傳聲帶，你俾某個人咧去咧都可以嘅。唔係戰國策嗰個嚟㗎，即係我哋開場你聽緊嘅 Only One Radio 嗰個咧，其中一條可能呃得到人嘅，係啦。咁如果佢肯咧，講呢啲係啦。咁總之都係嗰句啦，即係如果你呢啲咁樣呃錢嘅行為，我哋唔鼓勵啦。咁樣唔係喎，我見過咧有啲嘟卡嗰啲咧，佢係把佢冇 show 過佢張卡係屬於成人小童長者定乜嘢㗎？嚇！因為係殘疾人士嗰啲咧。哦，佢有殘疾人士證㗎嘛嗰啲。佢未必係身體即係 physically 嗰種殘障喎，可能係即係 psychology 嗰啲，即係嗰啲我哋叫精神上啊，或者佢智力上嗰啲咧。中風都算㗎，我想講好似係咩？係嘛？中風嗰啲都係㗎，所以你有陣時中風中完之後佢好翻咧，佢中風嗰陣時攞咗個證，跟住之後佢好翻，唔會取消佢㗎嘛？唔會取消㗎嘛？哦，咁可以用落。同埋佢都真係中過風㗎嘛？好啦，又係關 Kelvin 份事嗰啲路線嚟嘅呢啲。咁話說咧，就尋日有一單新聞咧，就講話一名任職咗九巴14年嘅司機咧，由於負責駕駛嘅73號 A 經常脫班咧，所以俾啲乘客鬧，甚至乎咧係毆打嘅關係咧，係引致身體不適，甚至係患上精神病，係需要休假㗎。咁期間咧，佢係攞住個醫生證明嘅情況之下復工，要求佢改揸其他路線啦，咁唔俾佢啦。咁只係話咧叫佢咧改去做呢個人工少一大截嘅站長。咁係啦，即係負責咧係計算車輛同埋人數咧。最後咧佢就舊病復發，就喺公司嘅洗手間跌傷，咁需要請病假到而家為止。揸咗14年嘅73號 A 就俾人鬧足14年，咁好正常嘅。73A 係經常脫班，呢樣嘢都知㗎啦。係咯，咁陰公呢啲。咁Kelvin，我會喺總站搭翻屋企嘅。咁有錢嘅點解？總站竟然唔係因為我冇得騎，我如果係搭鐵路咧冇得坐啊。哦，我以為佢講緊喺愉翠苑上車。係咯，我諗。sorry，總站我諗緊。sorry。誤會咗，我以為唔係因為以前佢喺菜園村，唔係菜園村添，菜園村，以前佢喺菜園村。咦？但係我完全 get 到阿 Kelvin 想講乜嘢喎？出事咩？咩？頭先你以為佢愉翠苑上車，我同佢諗嘅一樣 get 到菜園，唔係菜係咯，菜園 Estate 呀，菜。OK，你真係諗過呢？真係
點會諗魚水上車翻屋企？真係啊玩嘢咩？玩嘢咩？不如話魚水搭馬鐵翻屋企。拋我都想知喺魚水個入口入，跟住喺第一層就出。呢樣我經常做噶啦。講呢啲點啊？73A 俾人揼啊！唔係咁個司機俾人揼啫，唔關事嘅。咁啊係啦，咁啊所以咧就最後咧要搞到咧，即係而家要控告呢個九巴違反殘疾歧視條例，咁要求賠償同埋書面道歉咁樣講噶。即係如果咁樣講啦，即係最近啦，好似我哋報道過話970咪發生咗一單呢個司機俾人鬧完之後咧，佢咪腳震嘅。揸咗成個鐘頭先去到佐敦。係啊，太子揸1個鐘頭落去佐敦啊，係啊！上次我哋問到 Kelvin 話要1個鐘頭行唔行到，佢話行到嘛。你行唔行到先月光嗰集你唔喺度，應該得嘅。其實唔 OK 嘅，有機會唔使嘅。有機會唔使，即係你如果啲燈順啊，或者你唔好行彌敦道，你行上海街嗰邊咧，有機會得㗎。行路係嘛要邊？係啊，行路。你行上海街，你唔好行彌敦道。3個地鐵站啫嘛，使咁耐啊！行彌敦道咧，你會俾啲篋陣咧頂住啊！我冇篋陣、人陣、遊客陣。係啊，拖手陣啊，拖手陣，閃光彈陣啊嘛，係啊，唔一定嘅，仲有倫敦大酒樓陣咧，一大紮姨媽姑姐衝晒嚟，企喺度噶嘛，係啊，仲有倫敦大酒樓陣，嗰度塞人塞車啦，就係，唉，即係倫敦大酒樓陣，你唔能夠幾浸嘅嗰個位，你唔能夠即係睇小佢噶。緊要我應該過咗對面馬路雅蘭中心嗰辣嘅。OK，嗰度會好少少嘅嗰邊。咪都係朗豪鎮啊嘛，你梗係上海街嗰邊，喺朗豪坊後面嗰條街，哇，嗰度幾爽啊！你未到咁夜咧，啲人又未出嚟截住你喎，係咁飛，有冇興趣啊？係啦，咁所以而家唔出聲㗎啦，接你㗎咋？咪一陣咩吹下口哨啊，咁樣望下你唔係啊，即刻翹埋。望你兩眼，你一望翻佢就出事啊！你一望翻佢要跑噶啦。所以咧，如果係咁，我上次走得甩都算好彩喎。咦？俾你飽嘗眼福啊！咁我哋上次冇提啦，阿嬸嚟噶。我哋上次拍劣食探險團行經嗰段路冇俾人截都算係咁啦。邊段啊？唔係見可能你哋開場嗰段，唔係你哋孖住行嘛？乜嘢啊？得一個人。嗰集係我哋3個去錄噶嘛，未出街嗰集啊。我知，但係我嗰次係一個人啊嘛。OK 得。係啦，咁啊都係嗰句啦，即係如果各位即係等巴士等得唔係咁滿意嘅話，可以打電話去巴士公司投訴嘅，就唔好打個司機啦。你想知道點投訴，可以上 YouTube 睇片嘅。又係阿麥生啲嘢。係啊，有示範嘅嗰度。放心，唔係麥兜。我哋 brown 上集我已經出咗嘅呢個，係啦。好咁啊！今日咧，其實咧巴士公司搞到 H Bus 嘅呢一個咧係混合動力巴士嘅呢個咧係記者會兼呢個巴士迷觀賞會嘅。咁由於咧小弟今日要翻嚟錄 FC， 再加埋要買6合彩嘅關係咧，我係冇去到嘅。我更加要翻工，唔使諗啦。係啦，咁啊 Evan 咧有冇去啊 ？At drop。OK。我搞4個鐘。辛苦晒。咁啊呢塞車啊嘛，大家喺度鬥搶，一定係咁噶啦。咁啊，今次呢個咧就話咧，由呢個九巴同埋3間呢個同呢個巴士生產商用3年嘅時間去共同研發呢個 H Bus 㗎。咁就大概咧係話可以去到歐盟6型嘅呢個引擎嘅標準。咁亦都話咧係即係暫時引入咗2部啦咁樣。咁啊嚟緊仲有第3部嘅。咁就每部價值大概550萬啦咁樣。咁剩翻嗰3部咧就會係新巴同城巴擁有㗎。咁咧就佢而家亦都講咗話呢個車裏邊咧，咁就話咧係即係諗辦法點樣去將佢環保嘅功力咧，要發揮到最大。因為點解咧？始終係市區裏邊咧係不時咁塞車啦。咁變咗，如果你咁樣咧行嘅時，即係停嘅時候可以用電就唔開動呢個柴油引擎去發動嘅話咧，咁會係令到個能源效益會更加改善到咁樣講嘅。要考慮一點喎，你塞車塞咁耐，有啲電用晒嘅會。咁啊，佢又唔會嘅。佢如果你即係用晒電，佢咪再用翻柴油咯。一樣可以油電混合動力啊嘛，所謂嘅。咁咧而家咧就話咧初步暫時確定咗個座位數量咧，就係上層有51個，下層就座位29，下層企位44嘅。企位暫定啦，應該。係啦。咁同型號嘅巴士，如果係用普通嘅柴油引擎嘅話，我冇記錯可以載到128個好似。都唔係爭好遠啫，係咪？唔係128定130幾好似，
高載版係嘛？130幾，我之前140咩啊？12.8米係144啊嘛。145。145減係啦。咁如果係正常137啊，係啊，咁即係再少咗13個。係啦。唔係佢重咗冇辦法咧。係啊，多咗個發電嗰啲嘢啊嘛。係啦，一來座位又唔係少好多嘅。唔係啊，嗱呢啲座位點樣少法咧？我哋根據網上圖片啦嚇，咁因為我暫時咧我都要阿月光呢個即係外交有冇交俾你幫我問一問嗰個有關嘅啲組織可唔可以即係發啲相俾我哋啦？哇，咁都得啊！係啊，咁呢個咧就係車尾嗰個位啦，咁樣咁啊車尾個位咧直頭咧喺左邊個位咧係少咗排玻璃嘅，大家見到有個電力裝置響樹啊嚇，咁咧就應該最後尾嗰排咧應該得翻唔知兩個位兩個至3個至4個度啦。個刀頭位變咗單丁，應該4個咯，好慘。應該4個啦，係啦。窗口嗰個位啫嘛。係啦。咁啊，另外啦，仲有就係睇下先要睇翻即係今朝仲見到佢出咗成14-15張相嘅，係啦。咁啊，架車其實同一般嗰啲個樣就咁睇差唔多啦。樓梯位嗰邊睇落差唔多啦。係。咁係門位嗰邊都門位遮咗，冇辦法。咁呢個就係原本普通嘅，呢個就係啦，就咁樣嘅。哇！喺裝晒拎冚好靚喎。咗咯，係啦，我又冚一冚咗咯。係啦。咁啊，至於咧就係啦，個尾真係真係奇怪咗少少嘅。嗱，個電子路線牌就擺喺中間呢個位。係喎。係啦。咁正常喺呢個車樓上個車窗下低，但係呢兩嚿乜嘢嚟嘅咧？其實冷氣啊。唔係，應該係。喺市區裏邊，如果擺得過，應該同 hybrid 嗰啲嘢有關㗎啦，係嘛？唔知啊，你話冷氣機都喺下邊咯。唔係佢個路線牌擺喺中間，好似倫敦嗰隻咁嘅，少少咯。咪其實會唔會 base on倫敦嗰批倫敦啲有 hybrid 㗎嘛？係。唔係 hybrid 之前咧 B 係咪 B7啊？係唔係咧？係咪咩 B7？定倫敦 E48啊？E48有 hybrid 㗎嘛？係咯，佢好似唔係咁擺嘅喎。係算啦。咁啊，呢個引擎嘅馬力咧得280匹嘅啫。我想講講咧，之前 Trident 或者可能係嗰啲Enviro 500係嘅巴士咧，大多數300幾嘅，都得280。你歐3嗰批 Trident 都335啦。係咯。跟住後嚟有啲340添。係咯。280。係咪我冇眼花？咪係咯。富豪嗰啲都285嘅咯。係咯。誒，都話咯，主要用電驅動㗎嘛。係。O.K. 啦，是但啦，唔理咁多。唔係，反而我想知翻咧，即係之前應該有一個咧係12.8米巴士嗰個新聞稿咧，我想望一望咧，佢有冇話個引擎咧係幾大馬力啊？撳下咯，22號嗰份中間22號呢架係應該有寫個引擎馬力。340B 340喎，都有340匹喎，係啊，340。反而點解呢架得280咁少嘅？係咪真係用電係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啊？應該係啦，佢唔係直接 engine 帶動啊嘛。OK。所以啲計法又有啲唔同㗎啦。唉。OK 啦，咁樣。但係我有啲 friend 問一個都幾有趣嘅問題。係。就呢架嘢會唔會行 VVVF？佢哋係咪算啦？即係我想講咧，我爸爸佢老細咧換咗架 hybrid 嘅私家車咧，都唔會行 VVVF 啦。即係喂，會嘅話好正咯啲聲。佢用個腦諗下先啦，唔該。咁啊，呢個九巴咧亦都宣布咗呢架巴士將會行某3條路線嘅。咁啊，當中包括咧由呢個中秀望平來往呢個尖沙咀碼頭嘅1號 A 啦，咁都正常嘅呢個嚇。係啊。咁但係我哋上集冇人估到呢架啦。咁啊，第二條咧上集有人估中咗，月光估中咗嘅就係呢個咧，由呢個白田開去呢個堅尼地城104啦嚇。我哋問下 Kelvin 有冇獎品俾佢先？芝麻餅。正。咁仲有第3條係完全冇人估過，亦都冇人諗過。1號 A 反而我都有諗過下，呢條都冇諗過619啊，順利去呢個上環港澳碼頭，冇人諗過。係咪想試佢爬斜路啊？咁1號 A 咪又係爬斜路？咁又係。1號 A 同619有唔係喎，冇喎，我差啲講同一段斜路添。咪大家都係上觀塘嗰個山邊啫。119喎。係咯，真係唔知啊！咁啊，
但係另外一樣嘢咧，咁啊今集咧點解係啦？我哋影片版咧今集未有呢個 268X 睇住嘅，遲啲或者會有啦嚇。268X 好似今朝首航有蝦碌嘢喎，係咩事啊？揾咗架冇電牌冇 268X 電牌資料嘅巴士去咯。咁點算啊？最後套車行揾咗第二架咯。哦，我以為佢手寫啲嘢全位數添。係咯。唔係啊，最初原本係諗住得個電牌淨係打住268X 4隻字咁諗住行街，但係最後咧算啦，都係另外揾個架車套。揾到有 data 嘅車套落去算數㗎啦。嗱咁其實咧，我哋冇講過上集，亦都咁巧，因為我哋未知啊，上集未知啊呢條線會開啊，咁好突然之間好急咁樣話開啦，咁啊變咗咧而家先至講到嘅。咁呢條268X 一個路線咧就係呢個洪水橋洪元路咧來往呢個佐敦道華路㗎。咁咧就係朝早繁忙時間咧，佢會有兩種咧，一種喺元朗西總站開，一種喺洪水橋開㗎。咁至於晏晝嘅班次咧，就係由呢個佐敦開去洪水橋啦咁樣。咁而咧個班次咧，其實就簡單啲講，就係將68X 原本由呢個水邊圍開嘅特別班次咧，就會全部轉晒做呢個268X 嘅。咁至於咧，另外咧響呢個叫做洪水橋開咧，就正常咧都會有2班嘅。咁啊，至於咧夜晚咧由呢個咧佐敦翻洪水橋咧，就會有1、2、3、4、5、6班車咁樣嘅，由5.4個字到7點鐘為止啦咁樣嘅。咁至於咧呢條路線咧，咁亦都同呢個一般嘅大欖隧道嘅轉車計劃咧係一樣咁樣 applicable 嘅，同呢個68X 之前嗰個即係做法一樣嘅啫，全部都係一樣嘅。咁至於呢條線點樣行啦噃，咁啊交俾阿月光，你講唔講到啦？睇你盡量啦。啊，唔好意思，我打另外一條我打286嘅線，喂呢樣嘢好好笑㗎。之前咧我唔知。大家喺觀塘等269C 同296C 有冇試過上錯車？我淨係見過坐296C嘅時候有個阿伯企喺269C 嗰度遞手，跟住個老細飛過咗嘅。我睇住個阿伯個樣咧係想爆粗啊！我見到一樣仲搞笑嘅嘢咯，係就係269C 嘅通告掛咗落296C 個站頭嗰度㗎。咁過癮？係啊，似乎唔係啊，乘客睇錯喎。但係嗰陣時我係未有相機功能嘅手機，所以係影唔到相嘅。Sorry，即係你大家可以諗翻係幾多年前嘅事咯。嗱呢條268X 咧同286X 係冇相同嘅車站嘅，咁啊由呢個洪水橋開出啦。好難啊！咁梗係要咁樣講啦，你296C 同269C 真係有相同車站啊嘛，問題係。嗱，你條水不是這樣臭的，OK？OK。咁啊呢個咧行嘅路線咧，元朗嗰段係一模一樣嘅，同68X。咁啊直到咧出咗去咧，第一個站咧就係呢個我哋叫維景酒店啦，即係呢個太子嗰個荔枝角道嗰度啦嚇。咁然之後咧就落去旺角啦，跟住彌敦道嗰站完全同68X 一樣㗎。咁最後翻去佐敦道華路嘅。咁至於翻轉頭啦，入洪水橋嗰條路線咧就同68X 基本上一樣啦，去到豉油街為止。然之後咧就轉入去旺角街市，又係旺角街市。又係旺角街市，又係明基書院，點解好似咁熟嘅呢啲？287X 係咯，跟住就大欖隧道啦，再然之後就已經係 Yoho Town 啦，跟住68X 全部車站咁樣嘅，好似快好多喎，skip 咗好多嘢。佢話嘛，元朗到旺角5個字嘛，佢話。嗱咁樣啦，即係我諗我哋揾一日咧，我要拍2條片啊。如果咁樣就揾一日咧就拍條68X，一日話一夜揾另外一日咧話拍條268X，咁樣拍。咁樣出嚟嘅效果咧，先知道究竟係點樣快法。當然係入去元朗嗰個啦，因為老實講，洪水橋嗰個班次太早啦，我哋冇可能入去拍㗎。神咁早起身喎要？傻嘅咩？你估？哇！係咯， 7點幾8點冇。7點2個字啊！元朗嗰個特別班次。最晏嗰班都要8.5啦。咪係咯，咁唔得，唔好啦，大家都要瞓覺嘅。 No way！ 唔好搞呢咁嘅嘢啦，真係。好咁誒，唔使啦，有人報料㗎啦，上網應該報啊報咗，因為今日開啦嘛，已經。但係我淨係見到首航嗰架冇電牌嗰架東西嘅相啫喎，其他車啲相係唔見有嘅。啊，咁樣就唔知啊。話時話冇電牌嗰架車都某程度上都幾出名㗎。哦，我估到邊架？成日壞嗰架。唔係啊，唔係。差少少入咗城巴嗰2架，其中一架。嗰2架啊？係啊。咦？係啊。唔係屯門㗎咩？唔知啊！呢排佢去咗元朗區喎，多咗去元朗區活動喎。OK，
好啦，咁呢個時間同大家講一個咧，下星期六嘅凌晨開始咧，270S 咧將會咧係加經旺角㗎。咁啊，兩個新加嘅車站分別油麻地嘅碧街同埋旺角嘅呢個奶路臣街匯豐銀行嗰個位㗎。係啦，咁所以如果下個禮拜佢專登兜一兜過去㗎係嘛？係啊，因為咧即係原本係即係喺窩打老道已經轉咗入去㗎啦。不過而家玩法仲得意，喺即係要喺呢個彌敦道之後咧，係轉入去亞皆老街，再轉翻落上海街南行經窩打老道翻去原有路線喎。即係亞皆老街。掂唔到頭啊嘛佢。點解唔索性喺旺角嗰度轉入去旺角道嗰條路咧？即係用翻 N796嗰條路咯。N796啊，N216嗰堆咁係咯，行法啊話要變。係咯，即係行翻嗰個咩新填地街，再轉翻出旺角道咁樣，再兜入去亞皆老街咁樣啊嘛，係咁行啊嘛，好似咁快啲順路啲喎。亞皆老街，即係類似1號 A 嗰種。係咯，即係兜完彌敦道左轉亞皆老街西行，篤翻落去上海街，再轉翻去窩打老道落翻油麻地，轉翻落窩打老道上翻去啊？係啊，而家係咁樣啊，呢條 270S。what the？但係我想講頭先我講嗰條路線咧，203E 咪就係嗰條路線咯。係啊，你搭過203E 嘅，我相信你好多次啊。係咯，咁啊奇怪啲喎呢個真係。佢係咪真係仲堅持？係咪佢堅持咗嗰個？係咪有嗰個叫咩？唔係佢要加站，但係佢又唔想 miss 咗 YMCA 堆站。我望一望係咪真係 YMCA 有站先？啊係啊 ，YMCA 廣華有站啊，係啊，怪唔得啦。廣華有站怪唔得。即係如果喺文明你 miss 咗架270S，你行去 YMCA 都追到。得喎，文明你咪文明你啊！你直頭喺頭先我哋講嗰個咩碧街個站啊，都係啦。即係 miss 咗之後，你咪行過去廣華醫院都得添啊！行得切啊！行得切，碧街行去廣華醫院幾遠啫？你問下 Kelvin 啦，佢最熟啦。係咯，得啦，5分鐘內啊，走嗰班車得啦。你停盞燈都唔止啦，係咯，兜上旺角再落翻油麻地，真係唔止5分鐘喎。係咯，即係陰公，即係尖沙咀嗰批，本來係一個快線，點知變咗一個慢線。哇！嗰度起碼嘥多3、4個字。咪係咯，點解咁樣兜旺角啊？真係。唔係。因為你唔行翻窩打老道咯，唔好嗰度入咯。但係你又 miss 咗 YMCA 嘅廣華嗰堆站啊嘛。但係你廣華幾多人搭270S 啫？你咪行出彌敦道搭咯。真係，佢彌敦道有站噶嘛而家。2個站咋？我唔知啊，真係。就加2個站啫嘛。咁行去碧街嗰個唔係好遠啫。係咯。我唔知啦，你知家陣啲鹹魚噶啦，好少會咁樣兜嘅喎。係咯，真係奇怪。但係我想講，其實半夜彌敦道其實都唔好，唔係話好慢嘅啲車。就算唔慢都你咁樣兜個圈都係麻煩，俾人感覺慢。心理上我唔鋸咯。咪係咯。另外就最新收到消息，277E 係會轉全日雙向服務㗎。27號開始嘅。係啦，咁同日開始咧，呢個咧係277P 就會變咗繁忙時間服務嘅啫，真係做翻 P 線啦。喂，咁我277E 啊應該要呢一早，我搭過幾次，我知道277E 係好鬼快嘅。但係277E。開咗幾耐啊？我哋講嘅4日又開咁耐，開第一集咯，第一集開始啦，到而家咯，8月尾咯，係咯，講咗50幾個禮拜。唔係，但係嗰陣時我冇特登講277E，因為嗰陣時未搭過啊嘛。我係你錄音啫嘛。係好後來我搭過一次之後我就得啦，呢條一定要轉全日啦咁樣，係咁啫嘛。其實成件事係啦咁樣，咁啊其實今個禮拜咧。關於呢個巴士嘅消息就係咁多，咁另外啦，鐵路有少少2單啦，一單咧就呢個政府打算會起4條新嘅鐵路路線嘅，而家初步咧就講話咧，第一樣嘢就荃灣去屯門嗰條新嘅鐵路線咧係唔起㗎啦，咁話貴得滯啊嘛，屯係點解你講沿住青山公路海皮嗰條冇錯啦，算把啦，係即係老實講，咪算啦，當年有個 project 嗰個 planning 仲 crazy 啦，點啊？輕鐵出去啊！輕鐵出荃灣係啊，即係咩啊？係咪喺杯島嗰度伸落去啊？係啊，伸落去置樂嗰邊啊嘛。經置樂嗰邊咁我搭巴士唔好？咁我唔知呢。係咯。咩經置樂啊？三聖嗰頭再係啊，好似話三聖嗰邊其實啲路咧，你見啲花槽位咁闊，其實都係預咗想起輕鐵。冇錯，即係黐膠線呢啲。呢個我都聽過。係啦，咁點解會無啦啦咁樣要講呢個咧？原來就話咧，
荃灣至屯門鐵路咧，正就係咧政府打算咧響屯門擴建呢個堆填區咧嘅交換條件之一嚟㗎。好啦，咁啊而家咧堆填區未過㗎嚇，咁啊睇下跟住堆填區點樣啦。咁另外一條咧，即係恭喜晒啦！我哋啲8P 啊、694唔使執啦，呢個小西灣延線咧係唔起啦。Oh yeah！其實起唔成㗎啦，有幾多人點起嘅？有幾多人坐啫？真係啊！咪喺小巴車海咪算咯，巴士日群體戰術咯，咗條小巴出去。8M 執咗佢啦，算啦，你人哋話用嚟試車㗎嘛，勞改啊嘛攞嚟。係咯，佢係勞改啊嘛，係啊，廠啊嘛，車廠啱啱整好啲車都有㗎嘛，咪劈晒落 8M 度試㗎嘛。係啊，老細又行啊。咩短等又行一餐啊！總之你諗到係乜都有得行啦。係啊，德仔可能都有㗎。唔出奇啊！以前84M 都係德仔啦。係咯。即係當年最誇張，連H1 開篷巴都先話8M啦。唔係，佢都係固定嘅，嗰個固定嘅係有嘅。但係封過上層啊嘛。係啊。梗係啦，3個幾想上層。佢發夢啦。咁 H1 做咩要收8個7啊？咪係咯。咁啊，係啦，呢個就此其一啦。第二樣嘢咧，咁而家新起嘅4條路線咧，分別係南港島線西段咧就會全段興建嘅。咁啊，基本上咧係會係由呢個咧係香港大學站開出咧，就經呢個咧係薄扶林啦、華富啦，咁啊香港仔咧就去呢個黃竹坑站嘅。有冇數碼港站啊？而家未知啊，因為好似話以前好似話有建議過。係。即係掃落香港仔啊嘛，喺側邊咁。係啊，咁啊，但係呢個未公佈，呢啲都係吹風消息嚟嘅呢個。因為咧好多時咧，龜蛋公司寄俾啲股東嗰本書咧，每一寄一次咧，頭嗰好似第3頁係有張咁嘅圖嘅，係虛線咗好多年㗎啦。但係你細心啲睇咧，佢每一次虛線啲站都會唔同嘅喎，啲站會突然間消失咗。係啊。會規劃嗰陣時啊，又變數㗎嘛呢啲嘢。係咯，又冇咗㗎啦喎，個站咁樣。7幾年嘅話有個站叫馬油塘啦，而家算罷啦。咪係咯。好啦，咁啊跟住落去咧，仲有另外嗰幾條線嘅，分別係東涌西延線，就喺東涌站咧就延長去東涌西嘅，即係日東村嗰邊。咁另外會加設東涌東站啦。38好危喎。都東涌東係咪影灣園啊？係啊。但係嗰度影灣園唔係叫東涌北咩？佢按照嗰個地圖嗰個擺位西同東冇記錯，好似影灣園再向小蠔灣嗰邊又好似又話填海又話起樓啊嘛。嗰度就叫東涌。我想喺嗰度整個站，跟住應該係啦。等佢起咗樓先算啦。係啊，同埋嗰個位一過咗小蠔灣，其實AEL 同埋東涌線已經分開咗㗎啦嘛。係。所以嗰度起站其實都冇問題嘅，但係 AEL 響下邊嚟行，唔使理噶嘛。係啊，唔使理，唔關佢事。東涌線係先上咗上層，再打斜跨過 AEL，再插落去地底噶嘛。係，所以其實如果扮上去之前嗰個位，其實起到站嘅。不過冇諗到佢東涌西真係會起喎，錯諗啲人咧擺晒陣啫嘛嗰陣時。係啦，擺晒陣噶嘛。話就話啫，但係最後都係要38噶嘛。係啦，咁另外仲有2條啦，就分別係屯門南延線，就將西鐵線咧屯門站拉落一個站去到屯門碼頭嗰邊嘅。咁另外中間加個洪水橋站啦。咁另外就北環線咧就會由呢個西鐵錦上路站駁去呢個咧東鐵線嘅古洞站啦，上水站咁會經古洞站咁樣嘅。係啦，咁啊即係276拜拜嘅咯呢啲。哇！如果你屯門南啊，仲有一條北港島線未講。係北港島線而家就喺度拗緊，究竟係將將軍澳線連接去東涌線啦，定係將港島線咧分拆開兩邊㗎？如果分拆開兩邊嘅話咧，就會由呢個柴灣到北角咧就會歸東涌線所有咁啊，即係話咧由北角之後下個站咧就會唔係炮台山都係嘅，炮台山都係東涌線嘅。OK 係。所以咧以後炮台山去天后係斷咗嘅會，如果佢想交匯嘅話。係。咁然之後咧，即係將軍澳線咧就會係由北角之後咧就係天后啦，跟住就到堅尼地城啦，係啦。咁即係而家嘅問題係究竟東涌線嗰班車究竟係去柴灣定係去寶林康城啦？係啦，唔係喎，但係佢就算交匯，會唔會中間都係轉線站嚟㗎？哇！咩咩？再轉線又轉嚟轉去？唔係啊，即係北角跟住掃落去香港站咯，跟住轉翻東涌線車咯，我唔知啊。唔知啊。即係遲日可以由寶林搭到東涌，唔使落車啊？車係就驚咯，車好驚喎！烏溪沙都係可以
唔使轉車去到屯門我諗起啦。藍田站個去油塘個 PA 好長咯，好誇張咯。下一站油塘，乘客可在該站轉乘東涌線前往東涌。到依22唔使做啦。但係過2次海會唔會耐啲？係咯，過2次海喎。咁啊係，但係會好勁喎呢樣嘢。遊車河一流啊，正啊！咪即係你好似地底河嚟喎，你嗰個嗱，地底海底河嚟。嗱，喺度諗緊，嗱，東涌線嗰啲韓國車會唔會同將軍澳線啲韓國車碰頭會面咧？係啦，來自星星的你。Oh yeah！但係呢個去到2031年先係嘅啫，所以大家唔使咁快諗住啊！呢樣嘢係啦，得個諗字，諗字先啦，係啦。即係做乜諗咁多嘢？仲有成20幾年喎。係啦，跟住日本個方面見到嘅，大家都見到嘅，放心。我嗰陣時可能應該攞老人卡咁滯嘅。日本嗰邊有冇咩消息啊？冇啊，咪上幾集咪講過話 JR 北海道咪諗住開發架新列車叫 Kiha 285嘅，話好勁好把炮噶嘛，又話機械式震子再加氣袋震子傾斜度最大8度嗰架啊嘛。係。早幾日出新聞稿話唔玩啦。哦，冇錢啦。冇錢啊。係啊，同埋佢震子車對路軌嗰個要求都幾高下嘅，所以其實都冇錢整路軌啊。係，佢係要整定係要換晒佢啊？如果真係整到個車出嚟，路軌嗰度維修嗰度嗰個要求會高啲咯。哎呀，所以一負三大喎。係啊，諗下算啦，唔好玩咁多嘢啦，唔整新車啦。但係整咗嗰3個車落出嚟做咩？又點處置咧？根據官方新聞稿消息就話可能會攞嚟做檢測車㗎。哦，係啦，而家 JR 北海道檢測咧係要問東日本借嗰架Kiya E193 EIE 去做嗰啲檢查工作嘅。咁如果真係整得成嗰架嘢咧，應該北海道自己搞掂翻㗎啦。慳翻啊又。係啦。係啊，物盡其用啫。OK， 好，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啦嚇。哇，9點。好，下一節翻嚟，我哋講 Skytree 係啦，咁定係講鐵路博物館好啊？月光，你想講邊樣咧？嗱，時間好短嘅，今日冇辦法。講棵樹先啦。咁講棵樹先啦，好啦，下一節翻嚟係啦，就會同大家一齊去呢個 Skytree 框睇睇，究竟呢座高634米嘅呢個高塔有幾高呢？創意起動，舞台發火，只要你有火，你就可以嚟有台火。全新嘅有台火，除咗有以往嘅一啲唔同界別嘅人之外呢，仲會有好多新環節，有好多新嘅主持加入㗎。想知道就要聽有台火啦。名牌教練，你行錯一步棋，我都插到你飛起啊！天王巨星，你打極都唔起，我都鬧到你趴地啊！冠軍大熱啊！你不如預期我都唔同你客氣。我哋繼續應讚則讚，應插則插。Only One Radio 全港最抽得發聲籃球雜誌。And Dunk。喂，其實我哋有啲乜嘢咁抽得咧？抽水咯。哦。